各位香港嘅朋友，大家好！今日我哋帶大家嚟睇一個中山三鄉嘅華發觀山水一個樓盤。而家睇到呢個係我哋一個廳嘅位置，就係一個清水房嘅交付標準啊。呢個戶型呢，就係95方3房2衛啊。先過嚟睇睇我哋呢個景觀係過嚟呢邊。所在嘅位置就係20樓，所望出去就係一個湖景同埋一線嘅山景，全部冇遮擋。嚟，攝影師嚟睇睇下邊嘅。呢個係一個細嘅房間，呢個房間都係南向嘅，睇出邊嘅景觀啊！呢個欄杆其實到時如果唔要嘅話咧，呢個欄杆都可以拆咗佢啊！如果你冇小朋友嘅話，呢個欄杆拆咗佢係完全唔影響嘅。再過嚟呢邊，攝影師再過嚟呢邊，我哋睇睇呢個，呢個係一個主人房嘅大房間，呢個係洗手間啊！呢邊都係南向嘅一個景觀，完全冇遮擋。OK， 再過嚟呢邊啊，我哋睇睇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一個陽台嘅贈送面積，佢係唔計入嗰個建築面積裏邊嘅。嗱，呢度可以直接將呢個位置封咗佢，一個窗做成一個窗，都可以做一個細房。呢個景觀其實都唔錯嘅。啊，我哋再過嚟呢度一個，呢個就係公共嘅洗手間嗱，就唔做過多嘅介紹啦。咁攝影師過嚟呢邊，我哋先嚟睇睇。而家我哋睇睇呢個價錢，超值價錢啊！先同大家講解下，95方嘅一個建築面積，20樓啊。而家我哋嘅折頭總價係58萬。你如果揾到我去幫你攞一個內部優惠，立即減5萬，即係話53萬，再送一個價值8萬蚊嘅車位，亦即係相當於呢間房就45萬嘅一個房屋總價。有興趣嘅朋友記得聯繫我，享5萬嘅優惠同埋呢個價值8萬嘅車位，後期仲有免費嘅驗房師幫你驗房，包括一切嘅嗰個裝修設計。